Hello， 欢迎大家收睇《中年阿嫲游 Peggy， 我系敬佩老师啊。咁上星期咧就同大家讲咗咧《中年好声音》嘅第应该系16集啦，十强嘅赛事啦。咁今次咧就响应大家要求，因为咧都有唔少人翻唱过哥哥嘅《今生今世》呢首歌啦。咁而 Gigi 咧首咧都系个 click rate 好高好高咁样啦。薛凯琪啦 ，Jenny 咧都系翻唱过嘅，咁因为就快就少一号啦，都系大家都好挂住哥哥，系都系 tribute to Leslie 哥哥嘅咁。咁好啦，喺讲之前咧，大家记住 subscribe 个 channel 啦，同埋咧，请大家 like 个条片啦，同埋 share 俾朋友啊，多谢你哋不断咁样支持我 ，thank you。话说咧，其实大概3月零咧都会系好挂住哥哥啦。咁如果讲同哥哥嘅淵源咧，我就即系唔可以唔讲喺2003年啦，帮佢作嘅一首歌词啦，叫做《敢爱》。咁当时冇真系去见到哥哥录音，当时都系一个 rough take 嚟。4月1号之前啦，应该系可能之前嗰日就录呢首歌咁。咁结果咧都系用咗有某几个 take 啦。咁就系灌录翻嗰只红色嗰个纪念嘅大碟啦。咁大家如果想听翻咧，系叫做《敢爱》嘅呢首歌。咁我中意其中嘅两句歌词啦。没有真意外，还未付出怎么精彩啦。得与失也好都慷慨，这个是我觉得我想当时觉得哥哥对爱情一定有他自己的看法，比较扩大的一个感觉，一个处理感情的态度，所以我就将这句歌词好像代入了哥哥他对人生的爱情啊感情的看法这样咯。是啦，咁其实讲返首歌啦，咁我自己呢3个版本都系各有各嘅特色嘅。咁我哋听下Gigi 个版本先啦，嗰个我系睇都听到我呢系起晒鸡皮，因为佢嗰个編曲我几鍾意嘅，系应该系 Eric 編嘅。因为呢里面有好多海浪声，其实今生今世力都会个歌词里面啦吓。願意今生約定他生再擁抱嘛，咁都會諗翻你講得嚟下一世，咁當然會諗翻前一世啦。佢一開始就有啲海浪聲啦，那個編曲其實令到你好多想像嘅空間咁樣嘅，我聽下先。咁一開始嘅時候咧，就對電話亭咧沙灘嗰度啦，就好似個電話就好似 connect 咗所人上一世啊，或者一個另一個空間咁樣咯，有啲樹林啦。有海浪聲，有風聲，咁其實已經係令到你好舒服、好舒暢咁樣啦。營造嗰個氣氛，令到你已經好似捲入去呢首歌裏邊。咁以十幾歲，係咪17歲啊？嘅年齡可以唱到呢個感覺，其實係好厲害咯。嗰種好似嗰咁啊靈魂出竅嘅感覺啊，嗰種嗰把聲咧都會帶領到你咧係入去嗰個狀態，個腔口咧係好壯闊咯，我哋咁樣講啦，好舒服。每一次聽 Gigi 嘅歌，你都會覺得好多嘢聽到，又唔係淨係感情啦，嗰啲技巧上咧令到你好似會留意下去邊一個位會用啲咩 skill 啊，會唔會突然間飆上去個好似騰雲駕霧咁上上假音啊，又或者點樣跌翻落嚟又變啲咩聲咁樣咧？個腔口咧咁樣，頭先講嗰個成個氣氛嘅營造，令到你覺得好舒服，有好多唔同嘅令到你諗到天空啊、海浪啊、自然嘅環境啊、樹林啊。令到你好似去咗另一個境界咁樣，咁呢首歌就有呢個編曲有咁嘅作用咯。連月明利拋開瀟灑跟你飛，咁呢啲係佢自己去領略呢首歌而做出嚟嘅一啲腔口嘅變化啦，咁樣。我好中意佢嗰個string 嗰個 arrangement， 咁樣咁令到你覺得好蕩氣迴腸嘅感覺，咁配合埋其他嗰啲聲音啦，係好一致性嘅咁樣。變咗星星啦，咁樣。
咁還會有啲星星嘅片段啊，咁嗰啲畫面好加速。個 video 其實係幫咗好多成首歌佢嘅演繹啦。咁首先講咗佢嗰個編曲我好中意啦，咁另外就係佢嘅技巧都有唔少嘅變化喺度啊，轉音啊，一啲氣聲啊、真聲嘅運用啦，令到你首歌覺得好豐富。同埋第三樣就係個感情嘅運用係好投入，雖然佢係細個，但係你佢都有一個魅力，係會拉到大家去聽佢唱。咁所以佢 hit rate 而家去到幾多咧先？去到已經 1.9 嘅 million 啦，咁啊真係好厲害啦。咁感覺到佢係個越嚟越個唱功嘅運用越趨成熟啦。我記得之前佢唱《好想約你》咧，係一個好 sweet 好好開心嘅一個腔口啦，好 sweet 嘅這感覺又上演，成個腔口係另一種嘅。處理個 vocal 嘅狀態，呢、這個有啲唔同，多咗啲變化，因為之前係一定要好 sweet 嘅咁樣啦，咁今次咧，我覺得大家都可以再攆下噶。啊，天王之愛愛未老。咁我哋喺一種講感情嘅狀態，通常都唔會玩太多嘅技巧，咁但係基本少少咧都要有嘅。咁見到佢處理都係用好多轉音啦，一啲 mix voice 啦，假音啦咁樣，咁足夠令到大家有嗰種聽故仔嘅感覺啦咁樣。咁呢個係我都覺得好中意嘅版本。咁不如我同大家都講下第二個版本，就係阿 Jennie 嘅版本啦。Jennie 嘅版本就唔係最近嘅，一向都覺得 Jennie 佢唱歌係好好聽嘅，有佢自己獨特嘅一個 style， 但係就唔係 Gigi 嗰一種 type 咯。Jennie 係好穩陣嘅嚇。音準都好好，呢個係現場嘅演繹版本啦。佢係處理咧每個 phrasing 都係好細緻嘅。好有感情啦。細好大都變得美，難怪咧星夢一二啦。跟住阿 Jennie 老師話佢要求高，但係真係令到學員咧係進步嘅，因為咧你見到佢佢唱每首歌咧，佢都係好用心，自己攆過曬，然之後再唱翻演繹翻出嚟咧，係除咗係唱到咧，到仲係演到嗰首歌嘅，係因為我成日。講咧唱歌嗰幾分鐘咧，其實都有一個 performance， 唔係淨係唱，係音樂嘅欣歌喉嘅欣賞啦，而係你個面部表情都係需要嘅。咁你睇翻佢呢一個今生今世呢條片咧，其實佢只係好簡單嘅配樂琴啦，少有伴奏咧，佢現場嘅演繹，但係足以咧令到你覺得好吸引，好想聽落去咯。同埋大家要記住坐喺度唱好難，坐住喺度唱咧，其實你要更加個丹田係困難，你接住咗嘛？見到啲手勢啊，其實都需要啊，將個肢體語言帶個音啊。第一號就到啦，好多嘅哥哥嘅紀念嘅歌曲啦，都係會出咗出嚟啦咁樣。咁啊，呢個版係個好舒服、好舒服嘅版本，令你。未至於好似 Gigi 嗰蕩起回腸嘅感覺嘅前世今生感覺就唔係，但係你覺得呢個好好穩陣、好聽嘅一個版本，完全 deliver 到嘅，係水準之作嚟嘅，我都覺得。咁第三個咧，我想講係薛凱琪嘅一個版本啦。咁薛凱琪嘅版本咧係乘風破浪姐姐嘅一個。咁其實我覺得咧睇《乘風破浪姐姐》都覺得好大嘅蜕變，即係無論唱《夢中人》啦，薛凱琪咧都係 deliver 到嘅，同埋都有令你感覺到另一個薛凱琪嘅一個另一面咁樣啦。但反而我覺得咧，如果大家唔知道有冇睇過咧，我覺得反而係個 key 低咗得低得滯，可以高翻少，所以咧好似有啲沉咗啲啊。但感情都係好好嘅。这个很明显个 key 好似唔系好出到嘅把声。
听你唱，感激天意碰着你啦，低谷都系碰着你。不过真系咁讲啦，现场演绎啲人都好惊系个 key 咧系会太高，所以比平时练嘅都系会降半到一度咁样，惊现场太 key 啊，就冇咁易破音啊嘛，系咪？主要用个琴啦，系一个稳阵嘅现场演出。他声都系用气声。其实如果咧净系用个琴啦，冇乜其他嘅伴奏咧，系好 challenge， 即系好挑战性。点解咧？因为你把声嘅优点、缺点咧，有嘅輕微嘅 shaky， 即係個音準有啲啲問題都會顯露出嚟嘅，因為冇其他嘅伴奏，亦都冇鼓啦，冇 string 啦，得係得個琴啦咁樣。咁所以我啱啱之前唱個 live 啦，上星期都係得個琴啦咁樣，係困難嘅咁。咁但係我都係中意譬如一首歌裏面如果係可以咧，我都會有真假聲去交替，一嚟配合自己個聲音啦，二嚟即係好睇嗰個歌手咧佢本身嘅。唱開可能你會覺得葉倩文姐姐就會是真音為主的，但是梁詠琪咁啦 ，Gigi 啦，佢咧就係唱好多假聲嘅，咁 Gigi 都係屬於咧可以真假聲咁樣不斷輪流交替，我都係 prefer 呢一種啦，咁樣。咁唔知大家呢三個版本中意邊個啦？咁我其實三個有三個唔同嘅角度去聽啦，但係其實我相信。哥哥在《在天之靈》都會很安慰，因為呢其實大家都很掛住他啦，每年都會有很多的紀念的特輯啦，還有呢大家都很掛住他的歌聲的，這樣我都會啦，每一年我都會想起我當時03年幫他作詞的時候，很榮幸可以跟他可以有這個這樣合作的，這樣好啦，下次跟大家講中年好聲音的賽事了，應該好啦，拜拜， Thank you。